Hello， 各位老細，依家我哋喺龍湖天蘭嘅健身會所，跑步機、橢圓儀、各種健身設施，呢度基本上都已經配齊咗啦。入住之後唔使出小區，落樓就可以擁有專業私密嘅健身場所啦。一陣我哋去1377尺嘅鎮場之寶，睇下我哋4房2廳2衛嘅神級戶型啦。上用率稱霸珠海，贈送率達到18.38%，夠晒誇張，實際用到100%，白賺244尺，成個湖心路甚至珠海都冇對手，出面要買到1600尺先有咁樣嘅感受。一門成排嘅頂天立地儲物櫃，波鞋、手袋擺滿都得。右手邊天字系列獨有嘅儲物空間，同出面普通嘅設計高下力盤，5.5米嘅闊廳勁過豪宅，喺度跑步都得啊！東南向嘅日光由朝曬到晏，望向泳池全景觀，式嘅廚房可以喺度大展身手，滿足中西廚嘅需求。餐廳擺得落8人長台，喺度開空趴都得。2.9米闊嘅長輩房可以擺到1.5米嘅雙人床，親戚留宿都有人試。129尺嘅客房可以打通隔牆同廳連成超大廳。2.8米闊107尺嘅空間做 BB 房啱啱好。215尺嘅皇后級主人房加埋 L 型嘅衣帽間，女主人一定好心水。南北窗對流通風，主人房仲送埋智能馬桶，2個廁所都做到乾濕分離，鏡櫃仲帶埋 LED 嘅柔光化妝鏡，真係足夠貼心啦。睇完呢個戶型，有冇即時想衝過珠海度假嘅諗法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即時聯繫我哋啦。